咧之前就編優咗就去咩啦？就咩啦嚇？就跟翻嗰啲嘅 website 去交啦。咁另外 past paper 咧就我已經 upload 咗啲上去嘅。咁你而家暫時睇到啊？睇到2022、2023嗰兩份啊。咁啊嚟緊，如果講埋2024、2025就 upload 啦俾大家睇。咁啊，做完之後我都會 upload 啲 solution 俾大家嘅。咁啊，有啲你我仲未教到啦，但係 upload 咗上嚟嗰個咧就隨時咧就開翻俾大家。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咩啊？就係講呢個 hot water 嘅 past paper。咁我哋就揀2023年個 past， 即係咁啊！如果大家上堂冇翻嘅，咁啊唔係太知嘅話咧，咁啊應該你聽呢個都好啦。呢個係你同班同學。唔知啊。你收補過嚟。佢講啲嘢信一成就好啦。佢哋收補。呢個同我一齊講大話。佢唔係兩邊啲成乜㗎？佢用姓我。咩？佢咪嚟同你冇升上嚟嘅咩？呢啲係招唔翻嘅。咩？唔係同你哋紅班嘅，佢講成講大話㗎。我絕對唔講大話。 10句入面咧，佢可信。咁我哋咧就做呢個2023年1月4號呢份啦，呢份咁啊第一。咁啊，一定係阿黃。睇下黃先啊。條題目咧就話呢個係中央嘅熱水系統。今日中央嘅熱水系統咧，佢個樣好有好。又自白痴，冇話添嘛？知道係咩人？唔話你啊嘛。佢話領星啫，佢唔係話你。咁啊，相對應翻我哋碌屎係邊條咧？相對應翻我哋碌屎嘅第5條嘅，即係 similar 我哋碌屎嘅第5條，即係第34條同34條。即係如果你話想 refer 翻我哋呢條咧，我哋邊條相似咧就係34條。咁佢咩咧？講咗呢個中央嘅直接供水系統。咁佢話咧就話呢個係個 surface apartment 啦，供水啊。咁佢話個 boiler 咧就係要3個鐘頭，要煲3個鐘頭水啊，去到下一轉嘅話要 peak demand 嘅話。咁啊個 supply 個批嘅溫度咧就係45度。咁我哋用 hot water 啊，係咪 hot water 我哋梗係供應係熱水啦，熱水個溫度係65度。咁即係話咧，煲咗個水咧，由熱度咧就送去俾個水位啦。咁好啦，咁啊 from hot water solid tank to the water pond 啦 ，and return hot water， 即係咧啲水咧做翻調水咧就20度。咁佢話呢個正常嘅室溫咧就叫 ambient temperature 咧就20度。咁啊呢個熱水爐咧同埋呢個 boiler 呢個高度嘅個差咧啊，即係個高度咧有幾程度？4米嘅距離啊，4米高。咁咧佢話足夠咧就俾2個鐘頭用㗎啦，呢個煲咗嗰啲水。好啊，咁啊，至於咧 primary circuit 即係話由個 boiler 去到個 hot water storage tank 嗰度咧就係60米，即係呢度咧叫 primary circuit 咧就60米。呢度叫 secondary circuit 啊，咁啊，成個 flow rate 係幾多咧？係4個 liter per second， 4個 liter per second。好啦，年都係㗎啦嚇，往年嗰幾年都係。第一部分就問你叫你設計啊 ，elaborate 啊 ，with the aid of sketch 啊，即係佢哋畫呢一幅圖出嚟。好啦。我解下呢幅圖啊！呢幅圖咧有幾多個波輪咧？得3嚿嘢嘅啫。第一嚿有煲水嘅，咁咧第二
二個咧煲咗啲水咧就會煲送去呢個熱水缸、儲存缸啊、儲存缸個 water storage tank 啊。咁咧你畫翻兩條線擸住佢就得啦，即係連住佢。咁啊，如果你我咁樣講完，你都有啲印象嘅 spoiler 識串又識寫嘅嚇，咁啊聽又識寫嘅，寫嘅英文字係 TANK 啊，咁咧咁又有分別。好啦，仲有最後一嚿就係個 storage tank 就係咩咧？咁啊就係個凍冷水系統啦，即係正常呢度咧就係煲熱水噶嘛。咁啊，如果喺我哋樓宇嚟講咧，天面有個水缸就係呢個啦。天面個水缸嘅新聞啦，係嘛？咁啊擲啲水落嚟啦，咁所以你話口缸係高位啦，高位啦，加設嗰個喺天面個水天面即係天台啦，咁啊擲水落嚟，你話一個缸寫住 storage tank， 跟住將條線伸落嚟，連住呢個熱水缸，咁就完成咗大部分㗎啦，完成咗大部分。咁啊至於咧，咁我真係要用啲熱水㗎嘛，我哋洗手啊、沖涼啊。咁我哋嗰啲叫做 draw on 啊，如果係水記嘅稱呼，即係叫取水點。咁或者你唔識寫就寫 water on 都得啦。咁你畫一條線打個交叉，即係代表要用熱水嗰嘅出水位啦。咁將啲線咧就擸埋佢連住佢，跟住做翻條水畫翻佢。OK。咁啊，最後就畫多條叫做 vent pipe，即係咧呢度啲熱水咧會有啲氣㗎嘛，水氣㗎嘛。咁啊加翻個口嘅，咁叫 open vent pipe。咁畫埋啲公仔，畫埋條線，咁跟住就寫埋啲字咧，咁就會有7分。OK， 佢有個字都係嗰幾個字，都係固定嗰幾個單詞。係啊，係啊，所以我而家要講解俾你聽咯。有人唔做㗎，有人唔做咯。即係寧願做後邊都唔做嗰啲，唔做呢個，甚至乎成條都唔做啦，成條都唔做咯。講啦，即係可能爭幾分，咩點可以收價嘅都收價。即係當然啦，即係可能都一係咧，今日教完咧，幾時考咧？2026年1月考咯，都擺咗3個月喎，都唔記得晒啦。真係㗎。幾多號1月啦1月先， 1月1月考，好似上年咁， 1月考啦。咁即係1月頭12月第一放假佢係啊。係純粹一60派定61係加埋嗰邊咧60。應該10派教熱嘅夾埋呢度係啊，呢度係 primary circuit， 即係指呢度係去嗰條啫，係成條，或者2條加埋2條加埋。OK 得唔得？咁啊，我啊咁樣嘅，你拆開咗3件嘢，跟住話啲線咧咁樣砌埋一齊咧，咁你砌埋佢就係咁嘅形狀。你左手邊又得，右手邊又得，你中意點都得，總之有高中低得唔得？3件嘅，高啊一定係凍水炸落嚟啦，咁跟住最低梗係開喇咧就去個水箱度啦。咁跟住你將呢2條呢一出一入，呢度畫兩條一出一入就得啦。OK， 咁啊7分啦，建議大家喺最後關頭即係咩咧？即係做咗啲深水嗰啲咧，先。咁啊，你做完咗3條之後咧，發覺原來自己做多咗時間唔夠咧，咁啊最後得嗰5分鐘，點樣可以5分鐘攞到7分啊？就係做呢啲啦，應該做到啦係嘛？5分鐘應該畫幅圖攞7分抵唔抵？抵到爛啦！第一題就立咗7分先啦。又或者你做 A 班做下面嗰啲就繼續做你深水嘅做法。咁啊呢個咧就係呢一條3嘅 A 班。咁啊將啲數字改一改啦，呢度應該係4啊。先好似係4。有時呢個4嗰啲條嘅成，咁啊4V 高，呢度好似60喎，啱啊。
做啦。咁啊，首先佢問你咩咧？佢就會問你個 boiler 嘅 capacity， 即係嗰個熱水爐咧究竟幾多 kW？ 第二咧就問你咧嗰個儲存缸咧個 size 幾大，即係 size 即係 volume 啊，volume 幾大？OK， 咁啊，第一步咧，我哋計個volume 幾大先，即係呢一個中間呢嚿嘢個 volume 幾大？呢嚿嘢個 volume 幾大？咁啊，如果計 volume 咧，我哋有 full way 嘅話咧，咁啊乘翻個時間就係 volume 係嘛？full way 啊 ，full way 咪 liter per second 嘅，咁啊，如果抵消咗個 second 嘅 liter 咯 ，liter 咪即係 volume。係嘛？咁所以咧，你第一步咧就係拿住個 full way 先，即係呢個4啦。咁就乘翻個時間。咁幾多呢個時間？嗱，呢度提供有咩時間俾你咧？如果你真係望嚟望去得2個時間嘅啫，一係3個鐘頭，一係2個鐘頭嘅啫。一係用3，一係用2啦，係咪？咁梗係用2啦，係嘛？係用2啦。點解？點解？點解呢度用？點解咧？用呢個因為嗰啲乘3先得到，點解話？係咯，我中呢樣我問翻個啱嘅solution俾大家先，點解會呢個？呢個4啊嘛，呢個2咗。full time 啊，呢個啫，呢度 part time full time。呢個係喎，呢個 full time 嘅講佢。呢個咧解釋咯。呢個 full time。咩嘢？我發覺佢數字啫嘛，其實你識唔識一樣啊？你擺上網嗰個係 part time。係啊，我擺上網個 part time。咁我唯有攞翻個 full time 同 part time 咧，即係改呢個數字嘅啫。即係做翻啲錢翻我自己，總之呢啲係間咁個打算咁啦，咁啦，咁快佢呢個咧係佢實喺最頂，唔係佢呢個煲完水就實派翻。哦，呢個4 米係。佢高度啊，同個底係個 storage 同埋個 bottom 係咪叫4得㗎？因為你之後計嗰個我哋數字咧係同一樣。佢就話咧個開欄就高咗4個鐘，咁啊又係65度公尺，就4度。高度咧就4 meter 啊，即係離開個嗰個開欄擺嘅位置高喎，佢4 meter。即係呢個簡單係出水嗰個咁嗰個power circuit 就50米，咁啊嗰個10米嗰個 full way， 即係嗰個 full way 咧就5啊，而煲水咧就嗰個鐘頭咧要需要1.5。我諗下，咁你點搞？好，我要我到時噏翻 full time 嗰份俾大家。好啦，咁我哋咧就用呢個啦，5個鐘頭，唔係5個 liter per second， 就1個半鐘頭去煲水。咁啊，將5咧乘翻1.5個 hour 啦，1.5個 hour 咧，咁啊要將佢轉翻做 second 先睇成咗呢個 liter per second， 所以咧就要乘3000度。咁啊轉咗乘咗之後咧就27000個 liter。咁你可以寫27000
27 liter 啦，你可以寫27 meter cube 啦，入你。好啦，咁啊我哋唔轉呢度冇呢度冇轉到啦，咁我哋咧跟住下一步啦，就計咩咧？下一步就計呢個 boiler 用咗幾多 kilowatt 啦，即係 kilowatt。咁啊用咗 kilowatt 咧，我哋之前咧我哋又要有啲記憶啦，就係咧kilowatt 啊，即係 power 啦，係咪 ？power 咧就等於咧，如果嗰條公式係 energy 等於 power 乘 time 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揾 power 嘅話咧，就將 energy 除翻個時間。好啦 ，energy 點揾咧 ？energy 咧，我哋就用呢個咩啊？我哋學過啦 ，Q 等於 mc delta t 啊嘛，係咪？咁我哋咧 Q 等於 mc delta t 啊 ，mc delta t 個 m 咧就係個 mass flow rate 啦，係咪啊？記得。咁我哋咧，如果咧將呢一個27000，我哋 liter 咧，我哋當係個 density 係1嘅話咧，咁個 mass 就係咧2800啦，都係。咁所以咧 mc 咧就係 specific 啦嚇，咁啊有時係4.2，有時4200啦，睇下kilojoule啦，4.2就 kilojoule 啦，如果4200就 joule啦。咁咧就 delta T 係咩咧 ？delta T 就係咧呢個供水同回水個溫度個差啦，即係呢個頭先呢個，即係呢度就供水回水咧個呢度咧係15到15度啊，水因為我哋咧係同熱水系統啊，係嘛？熱水系統唔係有做冷氣嘅咩供水8度，回水15度啊。咁我哋咧呢度水就煲咗出嚟咧，送65度水出去啊，翻嚟就20度水。咁所以個溫度差咧就係65減20。好啦，咁啊呢度乘咗出嚟之後咧，就抵消晒啲 kg 啊，抵消晒啲個 degree 啊，咁啊剩翻就 kilojoule。kilojoule 咧就係 energy 嘅單位，就係500幾萬個 kilojoule。好啦，咁我哋咧話揾 power 嘛 ，boiler 個 power， 即係嗰個 boiler 用幾多 watt 幾多 kilowatt 嘅電啊？咁所以咧，我將個 energy 即係呢個500幾萬咧，除翻個時間。好啦，個時間考大家係用邊個時間啊？咁啊，係冇得兩個時間嘅啫，一個咧就係1.5。另一個咧就係4，咁呢度寫咩 ？boiler 咧係用4個鐘頭咧去恢復翻啲熱水喺佢下一轉嘅 peak 嘅電壓，即係話咧佢要用4個鐘頭煲4個鐘頭水。咁所以咧，我即係話咧，如果要做到呢個 kilowatt 嘅話咧，我哋要亦都做到呢個溫度差嘅話咧，我要4個鐘。咁所以咧就除4個鐘啦。咁當然啦，4個鐘啊個 hour 嚟㗎嘛，我哋又要轉翻做 second， 因為嗰條公式係 joule per second， 係嘛？咁所以咧就500幾萬個 kilojoule 咧，就除翻4乘3，得唔得？咁啊得出嚟咧就係350個 kilowatt， 即係呢個 boiler 咧300幾個 kilowatt。得到攞應該。第一步就攞個 flow rate 出嚟，乘翻個時間，就計咗嗰個 volume。跟住咧之後咧攞翻個 volume 當翻 flow rate，就 mc delta t， 就揾翻個 energy， 揾翻 energy 再除翻嗰個時間，即係話咧 A part 咧就要用晒嗰兩個時間去計數，即係 A part 用晒嗰兩個時間去計數，即係個題目得兩個時間俾大家嘅啫。一個咧就係煲水嘅時間需要4個鐘，另一個時間咧就係個儲存缸咧就係足夠用到個半鐘嗰啲水，得唔得？咁就3分。啊，寫咁多嘢得3分，啊唔多嘢㗎，你其實一條直式寫可以寫晒。
你哋都好叻㗎嘛，中意用一條式就寫晒㗎啦嘛，係嘛？咁呢啲你唔使話俾我聽啦，你識 energy 等於 power 乘 time 嗰啲唔使話俾我聽。咁啊，去到呢度10分，7加3嚇，咁啊已經4分鐘啦，已經。再聽多少少就然後交。好，咁啊，跟住嗰5分係做咩咧？第3部分批差程啦。咁我哋讀呢一讀批嘅 fire 嚟嚟去都係批差程嘅啫嘛。咁啊，批咩咧？差程啲咩咧？就係差程呢段後咧，OK。呢個 primary circuit 嘅批差程個 size 大約係幾多啦？呢個 secondary supply circuit 嘅大約係幾多啦？得唔得？咁我哋睇下係呢啲可能係呢啲，睇下先。佢話咧，根據翻呢個 table 1112同埋呢個瓜1.1咧，即係呢個表咧就我嚟俾你轉換溫度，轉換呢個溫度。呢個表咧就話咁啊呢個表我哋咧就幫你計個 heat emission 嘅，咁佢就叫你計 primary circuit 嘅 size 啦，個 circuit 嘅批 size 啦，就係咁多。咁啊呢啲咧佢會俾埋大家㗎嚇，咁啊 delta P 咧就等於 rho R 減 rho S 乘翻 GH， 即係 rho G 咧 rho GH 啦，即係嗰個potential energy 嗰個啦 rho GH 啦。不過咧，如果你係壓差嘅話咧，就將兩個 density 咧相減。咁啊，邊兩個 density 咧就係指 supply water 嗰個 density 啦，同埋 return water 嗰個溫度嘅 density。咁啊，頭先你知啦，supply 溫度65度，回水20度啊嘛，咁大家嗰個密度都唔同嘅原來，溫度唔同，原來密度唔同嘅喎，咁你睇個表呢個有啲爭少少嘅啫。咁啊，如果60度咧就983個密度啊，水嘅密度。咁如果20度咧998。咁所以咧 return 係減supply 嘅話，因為 return 係20度啦 ，supply 係60度啦，咁呢個係大啲。咁我哋下一步咧就批 size 咧就要用呢條式啦。不過我會俾大家你記住，一掃到落嚟咧望一望呢度佢俾你嘅，咁你就知道呢度開始由呢度開始啦。好啦，下一步由呢度開始。咁咧我哋計嗰個壓差，即係呢度特登有個高度啊，喺嗰個呢度有個高度，所以計呢個壓差。咁啊 delta P 就等於 rho R 減 rho S GH。咁咧頭先講咗啦，如果 supply 咁啊係65度咧，就係900幾啦，900啦，980啦。咁啊，如果係 return 係20度嘅，20度咧就係998。OK， 咁咧即係用埋呢個表差唔多用晒啲資料啦。咁就咩咧？就998減900乘 G 咧就係 gravity 啦，gravity 9.81啦乘 H 咧就係高度啦，即係呢一度嘅高度啦，呢個係4啦，4即係呢度係4啦，4。咁啊 rho GH， 咁啊計得出嚟咧嗰個水缸擲落嚟嘅水咧係有700個 P。OK， 700個 P。咁呢個意思咧，即係話咧，佢一個係個 driving force 係一個力嚟嘅，係靠天然啊，因為佢擲落嚟係天然㗎嘛，有地心吸力係咪？咁佢會落落嚟啊。咁啊 ，driving force from the natural circulation 啊。咁我哋計完呢一個 delta P 之後咧，點樣用呢個 delta P 去計呢個直徑咧？嗰條球嘅直徑咧，
咁如果你睇翻題目咧，個表呢個表用完啦，咁爭呢個表未用，咁仲有個咁嘅表㗎嘛，係咪？咁你掃落嚟呢個表點用咧？咁你望到呢度有個叫 head loss in meter per meter one 咁即係話咧，你要將頭先個 delta P 咧轉做 head per meter 先至可以用到呢個表咯。咁即係話未完啦，我呢度咧得個 PA 啫嘛，我要將佢轉做 PA per meter，咁即係將佢除翻 meter，即係斷每一米要幾多，有幾多個 meter 咧？咁題目邊度有俾你 meter 咧？喺邊度啊？佢哋話咧呢個 primary circuit 咧，佢有50 bit 嘅呢度，50 bit，即係話咧呢度啊，呢段頭50 bit，因為我哋而家批晒成呢段頭嘛，咁梗係要知道呢段頭嗰個長度啦，長度有50 bit。好啦，咁好漏啊，有啲嘢就唔漏，如果有機會漏嘅就係咩咧？就係咧呢度見咗喺呢度，佢話叫你 assume 嗰個 additional 25% of total measure distance should be considered in the estimate equivalent length 即係話咧後就50 bit 啦，但係有後管嘅 loss 噶嘛，啲 fitting，叫你打多20% 落去啦，就當埋嗰啲後管嘅 loss 啦。咁即係 total 咧就應該係50乘1.25啦，先至係 total 嘅批嘅 distance，equivalent 嘅批 length 啊 ，equivalent 批 length，total 嘅 equivalent 批 length。咁所以咧，下一步咧就係、計嗰個叫做 total equivalent pipe length 啦。咁即係50乘翻1加20%。咁呢啲數字咧實改嘅，話俾你聽。最主要就係改呢啲㗎啦。有時改25% 啦，有時改30% 啦，有時改40% 啦，有時改35啦。如果佢35%就1.3啦，係嘛？呢度咧就係20%就即係1.25。咁total 咧就1.25乘翻50咧就係75啦，係嘛？1.25乘翻咁所以咧將700除翻75，就係咧嗰個呢個叫做 pressure drop 嘅。available pressure drop 即係你都得㗎，我1.2好啦，咁我計咗出嚟嗰個 available 嘅 pressure drop 咧係11.2。我哋預備咧，即係可以用個表尾咧，可以用呢個表尾咧。咁呢個表咧，我話睇真啲先。咁呢個表咧，佢寫住 head loss 啊，即係唔係 pressure loss，head loss in meter per bit， 即係話咧，佢呢度唔係用 pressure 啊，係用水柱啊，即係幾多 head per bit， 幾多 head per meter。咁即係話咧，我呢個11咧都仲未完㗎，即係唔係用11啊，應該仲要將佢再轉單位啦，轉做 mH。轉做 mH， 即係 PA 轉做 mH。咁 PA 點轉做 mH 咧？即係 meter head 咧。咁咧，如果用翻佢嘅指示啦嚇，題目嘅指示咧，呢度話俾你聽咧，呢度咪42.5度嘅，佢話假設呢個平均溫度係42.5度。你仲記得呢條式啊 ？Rho G delta T， 呢個 Rho G H 啊 ，Rho G H。咁而家我哋呢個係頭先呢個係11啊嘛 ，delta P 係11啊嘛。咁而家我想轉做
個單位轉做 head， 即係轉做呢個 H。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個11頭先呢個11咧嚇，除翻個 density， 再除翻個 gravity， 就係轉咗做 beta head 啦。即係如果我唔想用 PA 嚟表達嘅話，我想用 H 嚟表達嘅話咧，咁你將呢個11除翻個 density， 再除翻9.81，係嘛？咁所以咧，除翻個 density 用邊個咧？佢咪意思呢度話咗啦，佢用42.5呢個。咁啊42.5呢個咧，即係呢度啦。你見到呢度42同43之間係991啊？咁你求其991，跟住點，跟住自己 say 個數啦，唔使點嘅啦。即係991.26啊，求其寫啦，唔使嗰個嚇。好啦，咁啊991.26，咁啊再除翻9.81，咁咧你會得出嚟咧就係0.0011 mH， 呢個先係你用嗰個數啦。都唔爭太多嘅，係啦，真唔得。呢個咧就係跟程序做就咁做啦。咁如果咩唔跟，有得唔跟程序做咧？其實唔跟程序做嘅意思即係話咧，簡簡單單將呢個11除10000，就係呢個數嚟嘅。點解除10000嘅？哦，因為密度咧都係1000啦 ，gravity 係10啦，係咪？咁佢除10000咯，係咪？啊，即係你除。好似同學仔講，唔係單好多，唔係單好多，啲錢收㗎啦，即係唔係單好多，即係11除10000就0.0011啦。即係話咧，其實你計到嚟呢度嗰陣時咧，你除10000咁你就可以轉呢個 mH。好啦，咁我哋講咩？收咗先呢度。我哋0.0011啊，用0.0011去計數。0.00係咪用0.0011去查表啦？呢單嘢好，應該得啦。去到呢度 get 唔 get 到？知道呢個數點嚟啊 ？get 到呢個數點嚟啊？呢題邊做喎？你條數機都冇有睇住我，哇！你點樣揀題法？考到灰堂，我講埋我6條線你講啊，你聽啦。 6條咩啫？6揀4。你有得選擇嘅，唔係3揀2，跟住再3揀2。哦，我諗都明手。喂，考試除10000都得㗎。考試係咪除10000都得㗎？考試除10000都得。喂，你如果佢俾啲格數你，佢俾啲格數你咧，你咪用好似咁樣砌出嚟咯，你咪寫啲 step 出嚟咯，咁你答案就除10000咯，其實唔係爭好遠，個答案數字唔係爭好遠。好啦，咁啊跟住完㗎咯喎，咁啊點樣完咧？因為咧我哋咧就可以直接查表啦。0.0011呢個數字啊，0.0011呢個數字咧喺呢度嚟嘅。嗱，記住唔好睇錯喎，係0.0011，唔係0.011喎。因為有同學仔咧0.011喺呢度喎，0.011喺度。我真係見過有同學仔0.011喺呢度，咁0.0011咧就呢度喎。啊，即係呢度同呢度爭好遠啦，得出嚟個數字。好啦，咁啊呢度舉上去。舉到有上去邊個位咧，就係見到呢個 Y 咁呢度係高位啊，先呢個高位未嘅係咪？咁你咪係5嗰啲 10% 都拉翻過嚟咯。因為呢度一點喺個空氣裏面，喺個空間裏面有幾個係用邊個咧？咁大家應該都用過呢個表啦，呢個表我哋批 size 㗎嘛，即係嗰啲同球嘅批 size。咁啊，啲批 size 喺邊度？啲批 size 就打斜呢度啦。嗱，呢度啊133啊108啊76啊67啊54啊，呢啲就係批 size 嘅，係同球嘅批 size。即係唔係我哋做燈喉嗰啲20啊、25啊、30啊，或者水喉嗰啲啊、消防嗰啲啊，係同球咧就係35啊、42啊、52啊、67啊、76啊、108、133咁樣嚇。
咁喺呢個空間裏邊咧，呢兩個夾住佢，咁你揀個108定113咧，咁梗係揀個大㗎啦，揀個大啦，咁所以揀133嘅。咁就咁你就答案就寫，答案就寫。因為咧 4A 5啦，跟住 pressure drop 咧就係0.0011啦，咁所以咧喺呢個表呢個 graph A1 咧就得出咧 suitable 嘅 pie size 係133個 mm 打俾佢。完啦。得㗎，得㗎就。咁啊，考試嘅第一條嘅 A part 就係考呢條，類似呢條。好咁啊 ，B part 考呢條咧嚇，好啦咁啊，第一條就已經好似好多嘢要做咁樣啊，咁有3版已經係呢個穩陣，第一條 A part 都已經3版。咁第一條嘅 B part 咧，第一條嘅 B part 咧就考呢個 swimming pool 啦。咁啊，上次我都介紹過4個 topic 俾大家啦，即係我哋讀批呢一課我哋呢一課咧就會係讀4個 topic 㗎嘛，係 Porter、Compressor、Sewage treatment 同埋 swimming pool 啊，係。咁如果第一條咧就係1答4啦。OK， 第一條 A part 就係 B part 就係咁 swimming pool 我都會今日同你講埋佢嘅嚇，因為完整啲㗎嘛，第一條咗㗎啦。好，咁 swimming pool 咧就唔係學咩個水泳池幾大啊設計，係學個泳池，我哋喺後邊背後嗰個濾水系統啊，過濾嘅嗰啲嘅泵啊 capacity 啊，泵幾大啊，泵嗰啲批 size 啊，咁當然啦嚇，原理又要講嘅，咁啊要講俾大家聽啦。咁啊要學嗰啲咧先至講啦，唔學嗰啲就唔講啦。咁啊拉到去最尾個堂就我哋目標為本啊，所以咧就要考嗰啲咧先講啦，考嗰啲咧，但係你都要識嗰啲咧都會講。好，呢個咧就係 swimming pool 嘅 design 啦。咁我哋咧就學咩咧？學佢個水循環系統啦，學下佢嗰個背後咧嗰啲嘅 filtration parts 嗰啲嘅 information 啊。咁啊，一般嚟講咧，考泳池啊，其實真係有得 design 嘅，咁啊唔使你真係 design 查表就得啦。咁啊點解佢話咧一個 physical 嘅 safety 嘅個 swimming pool 咧，佢點設計嘅咧？就設計咧一條友仔就佔用咗2個 meter square 嘅泳池嘅表面。即係我喺個水裏邊，咁方圓咧2個 meter square 都係我嘅。咁啊，如果你話想設計個泳池咧，可以容納到100人嘅話咧，咁你個池應該要有200個 meter square 面積啊，表面面積啊，係咪？就係咁樣設計出嚟嘅啫，唔係一啲難度好高嘅嘢嘅啫。反而我自己嘅職業係好難做嘅。哇！你衝乜冇數，咁啊唔係我哋學嘅，都唔係我睇過日本人嘅。我哋學咧就係個水循環。究竟咧要個灰，我哋睇過啲嘢，我哋學過呢個黐線啊，究竟個灰幾大咧？咁啊，我哋首先咧要知道咧，究竟幾耐要轉一缸水啦？咁原來咧唔同嘅泳池咧都有時間要求喎，譬如咧。公眾泳池咧2至4個鐘頭要換一缸水，咁啊會所、酒店2.5至4個鐘頭，咁呢啲都係一般溝文。咁啊
帶住個姑姐嚟跳水嗰啲池咧，冇乜人用，咁咪4至6個鐘頭先換一次咯。咁啊浴池咧就細啲啦，係咪？咁啊2、3個鐘頭。咩叫換一次水咧？即係你個泵咧後邊咧帶啲水入去，跟住再泵換翻啲新嘅入嚟。咁啊，咁你究竟要幾多個鐘頭先至成缸嘅水先至換過個新嘅咧？好彩唔需要。我杯咧就係將個缸嘅 size 咧除翻呢個叫做 turnover period。譬如我設計咧係設計4個鐘頭嘅，就要換晒呢缸水嘅，咁你就將個容量除翻，即係嗰個缸嘅容量除翻呢個4咧，就係呢個泵個波位啦。呢個泵個波位就可以幫到你咧，就喺呢個咁大嘅容量咧，就4個鐘頭晒呢好啊，呢個我哋要識啦。好聯繫啊！咁啊，波位咧係呢啲嘅鐘頭咧，考試會先睇。咁啊，個缸個波咧亦都會俾大家計你又計到個波位出嚟。好啊，咁啊，仲有啲咩 key 嘅 component 咧要識嘅咧，要認識嘅泳池。咁啊，泳池個缸喺呢度啦嚇。咁啊，你哋計咧就，你參與考試可能佢會俾個表你，叫你去計長闊高啊嚇。俾3個數長闊高，叫你計呢個波量先啦。咁跟住咧啲水咧就會喺池底就帶透過呢一個叫做泵啦，係嘛？就帶啲水入去後台啦，後面嗰個叫 filtration tank 啦。咁帶入去後面做咩啊？過濾啦，係嘛？過濾啦，即係將啲雜物啊，或者污物啊，或者一啲嘅將啲水咧就淨化佢啦，係乾淨啦。咁跟住咧，除咗過濾咗之後咧，我哋都要殺菌㗎嘛，真係有人真係生性係有啲有啲尿啊，或者唔知有啲嘢污糟嘢啊，咁樣咧，我哋就經過個聲頭先你然後之後咧就過濾啦，係出嚟之後咧就消毒，消毒咧通常一般就係氯氣啦。咁啊，先進啲嘅係用臭氧啦，再唔係紫外線啦。咁呢一部分咧，我哋不過你認知下啦。咁啊，之後咧啲水咧就會帶翻去睇翻佢。OK，咁我哋學咧學計呢一個 flow 啦，點樣計出嚟啦？先我大概介紹咗咧，就係你計入呢個 flow 入面除翻個長分位，咁就係 flow 啦。除翻個長分位，即係只係4個鐘頭。我係最後譬如佢係2個鐘頭換一次，咁呢個就係 flow 啦。呢個 flow 亦都係一個包括嘅。我另外咧仲有啲咩咧叫做 search scan 嘅波咧，即係有啲呢個波咧係侵翻啲水落嚟。咁你如果有個大直線跳落嗰啲水分層飆晒出嚟嘅，咁個缸水係冇水啦。咁我如果想將啲水平衡翻，放翻啲嘢，咁我咪要侵水。OK，咁呢個侵水缸，咁我哋計呢個侵水缸。我哋考技先畫，即係最後就計呢個filter，呢個 filter 嗰個 size，呢個嗰個 size。呢個 filter 嘅 size 點解咧？係啊，我爭啲想講所有嘅 component 係真係好啦，嚇。因為我要4個啊嘛，其實當時係叫我哋夜晚4個，因為佢好似唔知16定20個同學，總之啱啱冇除得盡食。但係唔介意我哋介意當明埋一齊。阿龍哥食飯啦。好啦，咁啊，溫馨嘅有水，咁啊有水，跟住咧應該就係大概3呢啲。
呢啲跑啊嚟嘅。不過大家都知道呢個池底有入水啦，咁啊池底有出水啦，即係呢度就有啲水帶出嚟啦，呢度池底亦都有個呢度有個大 feel 一個叫做 loop 啦，大嘅 loop 啦，咁你當係等水又好，或者叫做快速將佢翻去啱嗰邊嗰個水水翻嚟，咁啊有個沙即係呢個咩嚟講啊？呢個做法咧，大概面積咧就其實係嘅大小。咁啊，另外有條北啦，北咧就呢度啦，呢度睇啲書啦，咁啊有三個，都係有啲雞絲啦。咁啊，另外仲有啲啲牛嘅豬肚啦，我中意咧就魚咧就1.5個 1.5%，咁就回水嗰條咧就係1.5啦，東水嗰條咁啊，至於嗰個抽水缸啦，叫水抽水缸，點樣計嘅咧？好簡單，佢俾個數字你，每一個人係預幾多啲條水？咁如果個游泳池咧就100個人，咁啊，譬如每一個人咧就要抽翻75啲，咁個抽水缸就係100，乘翻75，呢個簡單。咁啊，抽水缸幾多人就係咁樣設計。咁呢個數字唔係大家嚇，即係唔會係機會大家，即係炒啦，係一個機會嚟嘅。可能嘅。咁啊，冇啊，排住上嚟，一定睇咗一個，我唔識吹水，我唔識佢。之後嚟講話，我標牌要計啲嘅曬先。咁咧，咁啊，每一個標牌咧都有快、中、慢速度嘅。咁啊，睇下佢話俾你聽細牌嘅，又或者佢話俾你聽個 full weight 係幾多？小強力。咁啊，譬如呢個呢個 full weight 咧就係慢速嘅話咧就係10個 meter cube meter square 咁啱。佢會對型。對小強有。咁咧，即係代表咩咧？每一個鐘頭，唔係呢個係最，呢個係高度，呢個係每一個鐘頭幾多每一平方米係前面嘅表面嗰邊，唔係嗰個唔係前面，係嗰個 filter 個面積嘅表面。就meter cube 即係嗰個游泳池嗰個 void 嗰個缸嘅 void。咁我哋點樣可以知道呢個 filter 嗰個面嘅直徑咧？因為呢個 meter square 咧係指嗰個 filter 嗰個表面嗰個面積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呢一個12啊 M3除 M2除 H 呢個數咧，除翻佢嗰個叫做嗰個泵嘅方位嘅話咧，即係 meter cube hour 嘅話咧，咁你抵消咗咧，你就會得出上 meter square，即係你就得出咗個 filter 個表面嗰個面積啦。咁你有 filter 嗰個 cross section 嘅表面面積咧，你咪可以揾到個 filter 個diameter咯。咁我哋透過呢一個filtration rate 咧去揾呢個 filter 嘅diameter，得唔得？咁我哋咧差唔多啦，可以講噶啦。咁啊，後邊咧呢啲純粹理論或者呢啲知識上嘅嘢啦，即係如果做維修點樣去將個 sand filter，即係將呢個砂缸啊，我哋 sand filter 中國叫砂缸，點樣將佢保養咧？就係將佢條頭咧就調轉。咁咧就再反轉沖洗，因為你過濾完咧啲雜質喺上面嘅。咁如果我點樣去將啲雜質咧，就將啲可以噴翻出嚟啦，就將條頭咧調轉放，咁啊將啲水沖翻出嚟，個頂都出翻嚟嗰啲水流啊排走去，嗰啲就排走去嗰啲污水。咁我哋叫做就洗咗呢個砂缸㗎啦。得唔得？佢得4個。
就唔係攞粒沙出嚟咧，逐粒洗沖下佢啊。咁啊，呢個啲叫 back washing 啊，即係如果你哋有機會咧學啲咩過濾系統啊，唔知你係泳池又好，又或者係水池又好，咁佢嗰個泳車出灘裏邊有個沙缸，個沙缸點做維修咧？咁啊，大係即係嚟嚟去都係咁樣啦，都係咁嘅方法，叫 back washing。咁啊，另外咧化學嘅處理咧就唔講啦，先講話佢一係用氯氣噶嘛，係咪？咁我哋考試考啊啲磁場嘅吹水。咁我哋咧就直接就鎖，繼續啦。但係佢唔係一部機幫你扯骨嘅。大家使唔使睇睇先啊？要啊！唞先啊！唞之前咧就望下有冇邊個嚟到咧？冇，係晒。呢個啲邊個係黃？嗰個咧？嗰個咯。